大家好，我係 MS4 嘅學生代表吳東東。今日係我哋嘅識別週會。喺真道呢11年入邊，我哋有好多好難忘嘅回憶。我哋都好唔捨得學校嘅老師同埋同學。喺離別嘅呢一刻，我先至發覺，其實有一種幸福叫返學。呢一句嘢之前，我一路都唔明白。同學，直至去到 MS4 講夠未啊？我記得你個名㗎喎，使唔使放學嚟見我？哎呀，賴嘢啦！渾渾噩噩咁樣過咗一年，嚟到 MS4 咪又好似 MS3 咁樣成日遲到。你睇下，笑容仲喺度做緊數，班女仔仲喺度玩包剪揼添。你睇下嗰邊嗰兩個仲喺度瞓緊覺咁。呢啲就係我哋 MS4T 嘅日常啊！喂，有咁遲翻啊？哎呀，今日打機打到超夜，好攰啊！又話12點瞓，一夜冚。算啦 ，A 湯堂瞓翻啦，一陣。哇，唔得啦，我而家好攰，我要瞓下先。哇，要得翻184日咋？哇，時間真係過得快。Okay, so today is your last lesson of staying in this class for lessons. So starting from tomorrow, you will be in a different classroom for lessons. So why don't we do something special today? So any suggestions? 喂，咁我哋全班一齊影張相啦，之後 keep 住一日一幅，得翻8 get 喎，留翻可以回憶啊嘛。Okay, that's a great idea. So let's take a selfie. Yeah! Yay! Okay, 3, 2, 1, cheers! 係喎，今日記住課影相喎。哦，好啊。喂，唔得，我今晚要補 Canif 啊，我都要補男日喜啊。唔緊要啦，咁人少少，我哋影住先啦。我哋俾你影相。走先吧。唉，個個都喺度操卷，笑容同班女仔去到邊啊？連我最 friend 嗰個都變成咁，咁呢個真係我哋 4T 班嘅日常咩？其實今日係我最後一日喺真道。喂，冇玩啦 ，GTA。係真㗎，我聽日就要轉校啦。咁不如趁你走之前，我哋全班一齊影張相先啦。咦，我哋好似我諗埋一齊影個相㗎喎。點解咁晚冇影嘅？唉，唔好理啊，影佢先啦。其實佢哋冇變過，都仲係咁團結，都仲係4T。或者我哋唔應該太過追求以前開心嘅時刻，或者只要喺埋一齊就已經足夠，或者呢種就係幸福。時光總不留人，難得過去幸年老去，明日如何地變，仍是努力去捉緊曾經一起同行，攜手再結伴追夢去，尋找童真。難得走進這班房，緬懷足印，同班齊心，藏一點秀盡心口，暖和黑暗。
當你學識珍惜嘅時候，時間總係特別短暫。喺真道呢11年嚟，呢啲回憶話多唔多，話少唔少，但係已經足夠俾我哋喺之後用咗一生嘅時間去懷念。時光總係唔會留住人，好彩喺我嘅中學生涯入邊遇到 4T 呢班咁好嘅同學，佢哋喺我青春入邊係最美好嘅回憶。原來有一種幸福叫返學，原來 4T 係我最想留住嘅幸運。